你三號咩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Pad 電腦屏幕。好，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嚟做隱藏任務，跟住我再去偷啲煤炭。好，所以咧，你瞓落，準備好未？你哋企上屋頂，你企上屋頂。準備好啦嗎？然後Edgar，你我企喺度。唔得，公平啲，上，高。好，咁我企喺度。3、2、1，射埋另一個。你有冇俾我射一次啊？我準備。你今次有冇俾我射次啊？我做50個啦，可以完成一個神蹟啦。不如咁啦，我俾你入咯，唔係我俾你攞支槍射周圍都得。好，呢份借住你個身體嚟用。呢份借住你個身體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唔借你哋身體，我就喺Yes，嗰個係第二次啦，可唔可以入去㗎 Let's 睇下我有冇啲哦，就用你袋啦。OK， 射咗啦，觀眾你哋睇住。窿未啊？可以，我哋 focus 會 lose 曬，但係你就可以攞到。可以。3、2、1，一個。呢啲係咪真人嚟㗎？唔知係咪人？呢啲咩嚟㗎？呢度邊度？呢度係 Secret 嘅世界。Unique 世界，我哋過呢邊睇下，呢邊係女。可能喺度。篤收。大家，我哋嚟到個神秘挑戰，神秘挑戰入咗去。可唔可以殺㗎？可唔可以捉㗎？可唔可以騎㗎？可唔可以騎㗎？可唔可以坐喺佢哋身上？你都可以咁樣做。跳落海係咪會死嘅？你亦都可以咁樣做。好啊！喂，佢哋好啦，好，咁啊完喎。跳，咁點出返去啊？係咪 leave 就得啦 ？leave， 跟住咧？係啦，冇啦。係咪都入翻同一個 server 啊？22啦我22個星啊！喂，Edgar，我22粒星啊！應該喺度啦，佢哋。唔係啊，你着咩球星？15粒星。我25粒星啊！我哋做到個隱藏挑戰啦，大家。多批喎！哇，我要74個，我要買。58個我可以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做唔到。你買威武輝。好啊。應該係呢度。我買最貴嗰個。你夠100啦。我放咗好多，我每次都放50個先買鐵板。你啊，立個 shop 啊你。我買狼人。15，最平都係15。我買咗狼人咯，大家。
但我而家仲係鐵裝。我而家做 werewolf。好啊，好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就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